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嚟睇下一個好出名嘅成語故事，叫做拔苗助長。呢個故事講述一隻叫嚕嚕嘅豬小弟去種田嘅經歷。簡單嚟講，我哋可以從中學到一個好實用嘅人生道理，就係做事唔好太心急啦。故事發生喺春天，萬物生長嘅季節。豬小弟嚕嚕喺田裏面種下咗綠油油嘅禾苗。佢滿心歡喜咁諗，只要禾苗快啲長大，秋天就有香噴噴嘅白米飯食啦。種完之後，嚕嚕每日都去望。第一天佢發現禾苗仲係好矮，到咗第二天佢覺得禾苗一點都冇長高。對於心急嘅嚕嚕嚟講，呢種等待真係好難捱啊！到咗第三天，嚕嚕索性蹲喺田邊望住啲禾苗成個朝早，佢心裏面好焦急，覺得禾苗長得實在太慢啦，咁樣落去，到底幾時先有米飯落肚呀？嚕嚕度晒頭咁諗計仔，突然間佢一拍腦袋，諗到一個自以為好聰明嘅辦法，佢決定要親自出手幫啲禾苗快啲長高啦。於是嚕嚕跳落田度，捉住一棵禾苗，輕輕咁往上一拔，哇，望落去真係高咗一截喎。嚕嚕開心到不得了，覺得自己揾到捷徑啦。佢將田裏面嘅禾苗一棵一棵全部拔高，由朝早做到太陽落山。雖然攰到滿頭大汗，但係望住全田長高咗嘅禾苗，佢仲好得意咁，覺得自己好叻呀。嚕嚕急不及待跑返屋企，好驕傲咁同牛伯伯講，話自己幫禾苗長高咗。牛伯伯一聽，嚇咗一大跳，心知不妙，即刻嗌咗聲糟糕。第二朝一早，嚕嚕同牛伯伯跑去田邊睇，結果見到一個好得人驚嘅畫面，啲禾苗全部除晒頭，變得又黃又軟，一棵棵倒晒喺田度。原來啲禾苗全部都枯死晒。嚕嚕見到自己嘅心血白費晒，白米飯都冇埋，忍唔住哇一聲喊咗出嚟，非常之傷心嘅。牛伯伯溫柔咁摸摸嚕嚕個頭，解釋俾佢聽。植物嘅根係生喺泥土入面，要慢慢吸收水分同養分，硬生生掹起佢，根都斷埋，又點會生存到呢？嚕嚕擦乾眼淚，終於明白自己錯喺邊。佢學識咗一個重要嘅道理，就係做嘢唔可以太心急，必須要順應自然，耐心等待先會有好結果啦。之後牛伯伯幫嚕嚕重新播種，今次嚕嚕學乖啦，每日好勤力咁澆水同除草，唔再用旁門左道，而係耐心咁等禾苗自己慢慢長大。秋天終於到啦，田裏面結滿咗金燦燦、沉甸甸嘅稻穗。嚕嚕捧住一碗香噴噴嘅白米飯，笑到見牙唔見眼，深深體會到慢慢等返嚟嘅成果係最甜美嘅。最後我哋總結一下拔苗助長呢個成語，佢比喻我哋做嘢如果太過心急，違反咗事物發展嘅客觀規律，結果只會適得其反，將事情搞砸。大家記住要耐心做事啊！